呢度有啲肉排，用啲鹽、糖粉醃過啦。咁啊，大約半斤左右嘅腩排啦，就用半茶匙嘅鹽、半茶匙嘅糖同埋1茶匙嘅粉。咁而家咧就加呢啲美極鮮醬油落去。咁呢度都係大約加1湯羹到啦。跟住將佢撈一撈。呢個鮮醬油咧，有可能會有啲味精感嘅。如果唔食得味精嘅人咧，就唔好用啦，就用豉油啦，或者用一啲冇味精嘅調味料。今次腩排咧切得好大嚿，咁啊要醃耐少少啦。呢度大概要醃佢半個鐘嘅。咁另外喺上面加少少麻油添。今日呢個餸咧會用到薑，所以唔落胡椒粉啦。咁呢啲肉咧就醃住佢先。呢度有啲浸咗嘅雲耳，大約浸咗有2個鐘左右啦，就全部都洗乾淨咗㗎啦。咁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呢度細細塊，大細咧就要睇下自己嘅喜好啦。雲耳咧會有啲釘，藏咗啲沙嘅，咁啊盡量搣咗佢。呢度大約有30克嘅乾雲耳，發到咁多。跟住準備啲薑，咁呢度咧磨到啲薑肉㗎啦。咁我覺得咧唔係好夠，今日咧我想食多少少薑肉添，咁所以要磨多些少啦。咁如果怕辣嘅人咧，就用少啲啦。呢幾樣材料準備好咗。我喺啲齋鋪咧就食過薑肉蒸雲耳啦。咁今日咧就加多少少腩排喺上面蒸。呢度先放一半嘅雲耳，喺上面撒啲薑肉，同埋輕輕撈一撈佢，跟住再將另外一半放喺上面。剩翻嘅薑肉都放埋喺上面，將佢鋪開佢。而家係暑天嚟嘅，雖然係好熱，但係咧唔怕食多少少薑嘅。人哋話冬吃蘿蔔，夏吃薑，就係咁嘅道理啦。整好咗之後咧，唔需要加油，跟住喺上面咧鋪一啲醃好咗嘅腩排上，將佢平均鋪好就得啦。如果係食素嘅朋友咧，就唔好加腩排啦。咁可以加啲腐竹落去又得，或者加啲豆腐都可以嘅。呢度咧鋪好咗啦。燒滾鑊水，將預備好嘅排骨同雲耳放落去，冚翻個蓋，蒸20分鐘。排骨蒸佢20分鐘，底下咧會蒸咗少少脆出嚟嘅，可以試一試味，唔夠味咧就加翻一啲鮮醬油落去。咁咧我咧就喺呢度加少少麻油，再加翻啲葱花喺面。可以熄火啦。咁預先3分鐘左右咧，我就煲滾咗少少油，用一個細鍋，呢度大約有2湯羹嘅油，就將佢淋上啲葱上面，
食嘅時候將佢再撈翻勻就得啦。呢個排骨蒸雲耳做好咗㗎啦〜